紅色球衣嘅主隊南華。正選球員包括23號守門員張春輝。場 BMA 甲組足球聯賽，南華憑住新加盟嘅利奧一個入球，以1-0擊敗新界地產和富大埔。我哋會睇啲上啲球，咁南華仲有啲改善嘅，同埋大埔今日打得特別勇啦，好快同埋體能好好啦。咁我相信日後都係啦，對任何嘅球隊都係難打嘅，因為佢哋隊隊都諗住贏咗南華，就係贏咗聯賽咁打法咧，真係。所以我要俾即係要專心啲打咯。利奧嘅表現如何啊？一場波未睇到嘅，但係基本係 O K 嘅。你睇佢都係啲射手，因為佢喺嗰邊奧地利都係神射手第2啦。咁我諗佢都係唔係自己帶波，又係嗰啲係頭槌啊、射波嗰啲球員嚟嘅。咁我哋都係下一場要作客遠啦，去到比較狹窄又細嘅九龍灣公園，覺得難唔難踢啊？
難踢㗎，即係咁，但係都要踢㗎啦，都要踢㗎。咁反而我哋會喺到嘅當一場練習賽啦，即係30號，即係最重要係踢嗰場銀牌啦。咁總決賽30號嗰陣對傑志，我諗係我哋希望攞到第一個錦標啊。咁我哋而家集中喺嗰度。咁啊，只係輸一球啊，係滿唔滿意個賽果其實？賽果滿意嘅，咁啊不過我覺得和波合理咯。呢場波我覺得打和係合理咯。咁啊，新加盟嘅楊宗強呢啲情況？我諗需要時間啦，因為見到佢下半場出嚟嘅時間就可能入咗嚟之後又輸一球啦，咁啊變咗嗰個信心啊亦都冇咁大啦，同埋見到佢個狀態係仲要時間需要提升。呢3個星期都不斷咁密集式練習，其實最大呢3個星期有啲其實係邊方面有啲其實我哋而家嚟緊，即係我哋嘅變化，可能係講緊我哋受壓之下用個波要處理得好啲。其實今日都做得幾好嘅，唔錯嘅。咁啊，可能因為輸一球波，下半場我哋嗰個部署就唔同咗啦。咁啊，心急咗啦，同埋即係想追翻平咁。咁啊，嚟緊我哋都會keep 住去keep 翻呢個打法啦。咁啊，出到亞協杯都係要咁樣。史傑威相信出到好好啦，咁啊佢嗰個鬥志啊，嗰樣嘢都好足夠啦。但我相信佢要繼續 keep 住比賽，咁啊佢對個狀態提升會更加好啲。嚟緊魔鬼場對傑志飛馬聯，我諗我哋都唔會話擔唔擔心，即係唔會話因為對傑志飛馬咁另一聯賽會擔心咯。因為我哋始終我哋越嚟越對亞協啦，咁啊其實呢啲對手對我嚟講係好嘅，咁啊我哋準備亞協。咁啲球員嘅狀態提升啊，咁啊，但係希望我哋會嗰個球員嗰個態度啊狀態會 keep 好啲咯。